各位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又嚟到呢個沙尾站嘅 B 出口，去揾一間叫做趙一鳴零食嘅地方。咁咧之前咧就已經介紹咗俾朋友知㗎啦，但係咧佢哋咧都仲係要問點樣行過去，所以我今日就特登行過嚟呢邊，去一轉趙一鳴，拍拍成條街景點樣行過去，話俾你哋聽。哇！今日好熱啊！我諗地面溫度32、3度都有啦，但係深圳人就好得意喎，佢哋真係唔覺係好熱喎。我見佢哋都係冇乜汗水嘅，好悠然自得咁樣係咁行。但係咧，我就已經係成身汗啦。哇！真係好似火爐咁啊！上到嚟都係喺地鐵都係有少少溫度係涼嘅，都唔可以話講係有冷氣嘅。好啦，咁上到嚟地面咧，咁我哋就轉右，係啦，跟住就行咗一個路口。咁其實呢度都幾得意嘅，好似嗰啲以前我哋喺九龍城寨咧，九龍寨城嗰啲屋咁樣，幾層樓高，突然間有一座咧就7、8層，再突然間有一座咧隔離係3、4層。有啲咧橫街窄巷咧就真係好似直頭咧以前九龍城咁樣嘅，穿梭於裏邊大街小巷，幾得意㗎！呢度都有機會有空嘅嚟呢度行下咯。呢度我諗全部都係做在地人生意，我諗都唔會太過貴嘅啲嘢。你睇啲荔枝，今年啲荔枝真係好得人驚，排到成個山咁樣。好多嘢買啊！呢度都係民生區咯，屬於咁四周圍都係做一啲民生嘅嘢，包括手機啊、茶飲啊、街市啊、快餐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度真係嚟到呢度咧，第一個感覺，我第一次嚟嗰陣時咧，第一個感覺就係話：咦，呢度咁似九龍城寨嘅。咁嚟到呢個街口咧，咁就要轉右啦。轉右之後咧，直行到尾，左手邊嗰度咧就已經開始見到趙一鳴個鋪頭嗰個招牌。咁成條街都係飲食多咯。咁間唔中有啲民生區嘅買啲女士服裝睡衣鞋生果甚至乎有蒸飯食。哇！呢度啲價格同呢個皇庭廣場起碼爭決啦。係嘛？一份飯連埋飯連埋餸都係21蚊。我諗如果你要去皇庭嘅話，就一定唔得啦，係嘛？因為呢度啲人啲生活真係有限嘅，一間鋪頭裏頭咧幾慳。你香港遇咗呢啲咁嘅時段嚟呢度冇生意啊！我諗你真係頭都痕埋啊！但係呢度就好得意嘅。冇生意係正常嘅，有生意嗰陣時咧先唔正常。學似我啲朋友話就呢度梗係冇生意啦，個個都係做外賣嘅，有邊會坐喺度食熱屎辣加上國內美團嗰啲外賣又快又平，邊度使自己落街食咁辛苦啊？尤其是而家30幾度，更加辛苦添。哇！真係你行到嚟呢度已經大汗搭細汗啦。好啦，好快脆就到啦。大家見到嗰個世紀大藥房隔離就有個靚仔喺度企喺門口啦。嗰個靚仔咧唔係叫做生錢，嗰個靚仔叫做生錢，做飯朝一年嗰個廣告啫。係啦，就喺呢度啦。今日我要嚟呢度咧，就特登幫朋友拍低呢條路點樣行。介紹一下話俾佢聽，究竟點樣行過嚟？呢間店好得人驚㗎，好多小朋友喺度玩嘅。一入到嚟門口，第一個卡第一排就係飲料。你睇下平均都係個零2蚊，再貴啲就6個幾。咁如果你話喺香港，邊有可能做到呢樣嘢？係咪先？點樣揾到呢啲咁嘅價錢去買得到啲咁平嘅嘢？係咪？但係呢度話晒咧，都係好犀利咯，大大話有，真係唔知點樣數呢度。
大概立一立啲價錢牌2、4、6、8、10嘅，一行已經有成30樣咁，有30樣嘅價錢牌喺度。咁總共就5格，5、3、15，即係150類產品一行，一個架，一個貨架，一大貨架嘅150樣。咁呢邊咧就係賣百力滋啦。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啦？呢度就賣餅乾類啦。不過餅乾咧都應該幾多人中意食嘅，尤其是睇電視啊，喺度冇嘢好做打機啊，食下呢啲都幾受歡迎噶。再轉過嚟呢邊咧，佢就賣麵食噶啦。呢批全部都係食麵嘅，係咪先？有冇興趣啊？有興趣就嚟幫襯啦，唔好客氣啊！仲有一樣嘢事先講明啊，我冇收錢噶，我冇收錢噶，拍呢條片，只不過係拍俾啲朋友睇，等佢哋自己識嚟，唔使下下揾我一齊嚟，因為我嚟得多，買又買得多，但係買完之後咧食就食唔切。咁每一次嚟到咧，都係買一大扎嘢，仲有蛋糕，蛋糕都係12個百零錢，12個百零錢係咩咧？係1 K 啊！係1公斤唔係喎，12個百零錢係500克。嗱，俾個價錢牌大家睇下，12個8係500克。咁成間鋪咧就總共咧就有1排、2排、3排、4排、5排，5排貨架，5排喺中間嘅貨架，再加埋1排、2排、3排、4排喺側邊嘅，喺5排喺側邊嘅貨架。總共你咧數埋，即係起碼有成1000樣東西點搞啊？嚟啦，唔好客氣啦，大家自己慢慢睇啦我就影住一路慢慢數過去，你哋自己慢慢睇啦。我真係唔知，分唔出邊啲係平，邊啲係貴。你千祈唔好問我，只有好多種，但係唔好問我平定貴，平貴呢啲我真係唔識，亦都唔知價錢你睇下一排，仲有呢隻歌仔好過啦，聽唔聽到啊？呢隻歌仔淨係得3個字嘅啫，淨係得3個字叫做趙一鳴，咁就係一隻歌，好過癮嘅。但係我覺得好奇怪啦，唔知邊個作嘅呢隻歌，趙一鳴3個字就可以做一隻歌出嚟。冇得頂啊！呢個果然係天才。如果有機會見到嘅咧，真係要認識下呢位仁兄，或者呢位師姐，等佢教下我點樣做一隻歌。3個字就搞掂，唔係15分鐘嗰3個字喎。趙一鳴呢個招牌名3個字，咁就搞掂一隻歌。幾好啊！真係好過嗰啲叫做咩啊？乾收銀我哋叫做乾收銀，我哋唔識英文啊嘛，淨係識佢叫乾收銀。好啦，咁就介紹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咧就自己嚟睇下啦。